呢單嘢，我會覺得我即刻諗到嘅係佢哋本身咪有個 Hong Kong Got Talent 嘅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好想睇啊。我都想睇啊！其實點解唔可以？係咪就係驚佢俾人屌啊？霸睇 ViuTV 添啊，可能。唔係啊，講真啦，你而家唔播，幾時播先？其實你應該係食住個勢，係。照去。係。霸睇咪霸睇呢個節目啫，你霸睇我哋個台咪霸睇幾日？你開電視機有其他台俾你揀，冇得你揀啊！咪咁真係好樂觀喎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原來係老屎忽思維喎。你就點樣可以化腐朽為神奇？將呢件事本身係好柒嘅，又再將佢 Yes，推到呢個就係個重點。係啦，再吹大啲。我係堅持嚟播，但係你播得嚟咧，要點樣再將呢件事再 cast 多啲？點樣咧？ Yes，點樣啊？點樣啊？係監製。點樣啊？我哋真係度唔到啊！我哋度咗。偷食會唔會都係一種 talent 咧？你可唔可以將成個 Hong Kong Got Talent 扭到偷食都係一種 talent？唔係偷食之餘，你偷得高明啲。我知拍條新嘅宣傳片揾佢翻嚟補塔。係。一開到翻嚟見到 studio 有啲穿咗嘅薯片啊、零食啊，一地都係。見到有一個身影踎咗係梳化架。食咩啊？冇錯啦，靜雞雞食雞批，偷食都可以係一種 talent。大家記得睇 Hong Kong Got Talent， 有我混血肥仔做你哋嘅主持，同埋游學修。啲係嗰啲咯。Pie and Tart 贊助咯。Yes， 有埋 sponsor， 又有 sponsor。屌，你咪有橋咯。Pie and Tart，Pie and Tart， 哇！有冇執翻出嚟救啊？呢單嘢救到喎，其實。我可以促成個代。